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會整番梘啦，我哋會有袋鼠同埋唐老鴨嘅帽、Hello Kitty 帽、個煲同埋一啲番梘條，仲有攪拌棒、3種香精啦，然後又有氣泡劑啦，然後又有好多種顏色啦。咁最後仲有包裝袋，結果連期開始啦！我哋將呢個煲擺入去嗰個爐度，煲溶啲番梘條。我哋咧會將溶劑嘅番梘倒落去個帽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加粉紅色嘅顏料、玫瑰嘅香精，然之後用熱條棍攪。咁我哋而家會將4個番梘等30分鐘，然後佢咧就會凝固。我哋終於都整完12個番梘啦！而家要倒帽，咁我哋而家放去個袋啦。到時咧咁樣啦，整好晒啦！拜拜 ，Good Will，下次再見。